到底邊啲位置會發生 constructive 或者 destructive interference 呢？原來就同佢離開嗰啲 wave source 嘅距離有關。咁本身距離梗係用 cm 啊 m 啊嗰啲去量度㗎啦。咁但係因為我哋要睇下啲 wave 嚟到呢係咪 in phase 啊，咁所以我哋呢就會將嗰啲距離呢就會將佢用 wavelength lambda 呢嚟到表示，即係到底佢個距離呢係幾多個 lambda 咁樣去到表示啦。例如好似而家呢一幅圖個 P 點咁樣，先唔好理佢離開 S1 呢個 wave source 呢到底隔幾多 cm。我哋而家眼見到嘅呢，佢由 S1 去到 P 嘅距離呢，就係5個 lambda 啦，因為你數翻幾多個 wave front 啦。咁我哋就見到呢度有5個 lambda 啦，所以 S1P 呢個距離我哋就叫做5 lambda。但係我哋去睇一點到底佢係 constructive 定 destructive 呢？我哋要比較兩個 wave source 嚟到底嗰啲 wave 係咪 in phase 啊嘛？咁所以除咗睇 S1P 之外呢，我哋就會睇埋 S2P。S2P 呢，我哋走去數翻呢，就應該係4個 lambda 啦。其實個 concept 就好簡單嘅啫。如果 S1 同 S2 嚟到某一點嘅距離呢係相同嘅話，咁應該佢哋一齊產生嘅 crash， 因為距離相同啊嘛，波速又一樣啊嘛，應該會喺相同時間嚟到嗰點㗎。咁所以嗰點就應該係 crash 遇到 crash， 咁就會係 constructive 啦。咁除咗真係話兩個 wave source 嚟到嘅距離相同之外呢，原來佢哋個 path difference 呢，如果係1個 lambda 嘅話，咁就會係我整個 crash 同你整第二個 crash 呢嚟到嘅時間呢，就會係相同嘅咯噃。好似而家你見到呢個 P 點咁，因為 S1 嚟到嘅距離係5 lambda，S2 嚟到嘅距離呢係4 lambda。所以 S1 整出嚟嘅 crash 咧就要耐啲先到，S2 整出嚟嘅 crash 咧就早啲到 P 嗰度。咁就以我哋而家呢一幅圖，我將佢哋整出嚟咧一齊，第一個整出嚟嘅 crash 就叫做1號，第二個整出嚟嗰批 crash 咧就叫2號。咁我哋就會發現咧，原來當 S2 嘅第二批 crash 到嘅時候 ，S1 咧就第一批 crash 咧就啱啱去到 P 嗰度。咁所以對於 P 點嚟講咧，佢收到 S1、S2 嚟嘅 wave 咧都係 in phase 嘅。咁所以呢一點咧會發生 constructive。原來我哋就可以計咗個 path difference， 發現個 path difference 即係嗰一個 P 點由兩個 source 分別計出嚟嘅距離做減數 difference 嘅意思，即係減數啊嘛。咁我哋就會發現咧，原來呢個 path difference 係 lambda 或者係0，甚至乎你再諗真啲，如果係2 lambda、3 lambda、4 lambda，如此類推嘅話，其實對於嗰一點收到嘅 wave 咧，兩邊嚟嘅 wave 咧，都係 in phase 嘅，可能係爭咗，例如話第一個遇到第三個啦，左邊嚟嘅第四個遇到右邊嚟嘅第七個啦，只要佢係爭嘅係整數嘅話，咁佢哋應該就會係咁啱會 crash 遇到 crash 或者 trough 遇到 trough， 咁就會係 constructive interference 啦。咁呢度我哋有個要求嘅就係 S1 同 S2 咧，佢哋嗰兩個 source 咧本身係一齊整 crash 一齊整 trough， 即係話本身 S2 同埋 S1 咧佢哋係 in phase 嘅，大家整出嚟啲 wave 係 in phase 嘅話，咁亦都由於佢哋個 path difference 係整數倍數嘅 lambda 係1 lambda、2 lambda、3 lambda、4 lambda、5 lambda 或者0 lambda 嘅話咧，咁佢哋就會喺相遇嘅時候咧都真係 in phase 喎。咁所以我哋就話佢係 constructive interference。如果同樣喺呢個水面嗰度，我哋督住第二點叫 Q， 我哋走去數下 S1Q 嘅距離呢，應該就係1、2、3、4個半 lambda。至於 S2Q 呢，我哋數下啦，就係1、2、3 lambda。咁所以對於 Q 點嚟講，兩邊 wave source 過到嚟嘅 path difference 由兩邊 wave source 度起啊，就係 S1Q 減 S2Q， 咁你睇下邊個大邊個細啦嚇，冇所謂啦，正負都係咁睇嘅啫。咁我哋 S1Q 減 S2Q 咧，我哋得出嚟嘅咧就係，咦呢度錯咗噃，其實應該係1.5 lambda。咁呢個我就慢慢解釋一下到底發生緊咩事啦。由於兩邊 wave source 係同步嘅，咁大家一齊整出嚟個 crash 咧，開頭咧就慢慢向外擴散，開頭就咁嘅樣啦。過咗一個 period 之後咧，就變成而家呢個咁嘅樣啦。因為佢嗰啲 wave crash 咧再向外擴散，而佢產生咗下一輪啊嘛。如果我哋俾翻啲數字話翻佢第幾個整出嚟嘅 crash 咧？個批 crash 咧 circular wave front 咧就係咁啊 label 翻1、2、1、2啦。再俾多少少時間佢，俾多一個 period 佢嘅話咧，佢哋1號咧就會再向外擴散變大咗，而2號咧就會出咗嚟取代1號嗰個位啦。咁而第三批 crash 亦都啱啱形成咗啦。所以 Q 點咧已經感受到 crash， 但係佢未感受到 S1 俾出嚟嘅 crash 或者 trough 喎。咁我哋要再等。
就算你再俾多一個 period 佢 ，Q 點其實仲未感受到 S1 俾出嚟嘅任何 crest 或者 trough，因為佢嘅先頭部隊呢，而家只不過係嚟到呢一個位啫嘛。但係如果你俾多半個 period 嘅時間佢，唔好意思，我畫啲距離畫得唔靚啊，因為我哋開頭話過 S1Q 咧係4.5 lambda 啊嘛，原來你俾多半個 period 佢嘅話咧，S1 crest 咧就終於到咗 Q 啦。但係如果你只係俾多半個 period 嘅話咧，只係 S2 第二、第三輪之間整出嚟嘅 trough 咧去到 Q 嘅啫喎，咁所以對於 Q 點嚟講咧，就係 S1 嘅 crest 遇到 S2 嘅 trough，咁所以呢啲0.5 lambda、1.5 lambda、2.5 lambda path difference 嘅咧都會相似嘅情況得出嚟嘅就會係佢哋相遇嘅咧就係 antiphase。雖然兩個 wave source 係同步整 wave，但係由於呢度嘅 path difference 係半個 lambda、個半 lambda、兩個半 lambda 呢啲咁嘅情況咧，佢哋相遇嗰下咧就會係 antiphase，咁所以就會係 destructive interference 啦。如果我哋掌握咗呢個 constructive、destructive 原來係整數倍數 lambda 或者半嘅整數倍數 lambda 0.5、1.5、2.5、3.5嗰啲，我哋掌握到呢啲規律嘅話咧，我哋就可以判斷，例如而家呢一個圖入邊 A、B、C 呢幾點咧，到底佢個命運係會發生 constructive 定係 destructive interference 啦。S1A 咧，我哋就會見到佢個距離咧就係5 lambda，而同樣對於 A 點嚟講，但係 S2 呢個 source 去到嘅距離咧就係另外我哋揾到都係5 lambda 喎，所以5 lambda 減5 lambda 咧，佢嘅 path difference 係0，0咧就應該會係 constructive 啦。至於 B 點咯，S1B 度過嚟咧就係5 lambda，S2B 咧度到就係4 lambda，咁所以個 path difference 咧就係 lambda。咁結果咯就應該會係都係 constructive 啦。至於 C 點 ，S1C 只係度到3 lambda 啫，而 S2C 咧我哋度到5 lambda，咁所以咧減出嚟咧就會係2 lambda 嘅 path difference，咁所以結果咧都係 constructive。但係如果我哋喺個圖上面揾埋 D、E、F 呢幾個位置嘅話咧，S1D 咧就係5 lambda，S2D 咧我哋就揾到4.5 lambda，所以減出嚟咧我哋就會得到0.5 lambda，咁所以呢個咧就會係 destructive interference 啦。D 點同樣道理 E 點咧，兩邊嚟到嘅距離分別係3.5 lambda 同埋5 lambda，減出嚟係1.5 lambda，咁所以就係 destructive interference 啦。咁 F 點咧亦都會係咁樣，一邊咧就係2.5 lambda，另一邊嚟到嘅距離就係5 lambda，減出嚟係2.5 lambda，一樣係 destructive interference。所以我哋可以簡單總結，如果有兩個 wave source，佢哋產生出嚟嘅 wave 咧係 identical 啦，同埋佢哋本身兩個 wave source 如果係 in phase 嘅話，咁 constructive interference 會喺咩地方發生咧？就係當嗰一點同本身嗰兩個 source 嘅距離，如果個 path difference 係等於 m lambda，而呢個 m 咧係整數喎，咁即係0 lambda、1 lambda、2 lambda、3 lambda 嘅話咧，咁佢就會發生 constructive interference 啦。咁如果嗰一點咧離開兩個 wave source 嘅 path difference 咧係0.5 lambda、1.5 lambda、2.5 lambda、3.5 lambda 呢啲數字嘅話咧，咁佢就會發生 destructive interference 啦。咦？有啲同學可能會諗，點解個 path difference 咧會係咁樣寫法嘅？寫做 m2/1 lambda 唔得咩？有咩問題啊？嗱，如果你認真諗下咯，如果我寫成 m2/1 lambda 嘅話，咁 m 等於1咧，咁啊梗係冇問題啦，咁啊真係變2/1 lambda 啦。但係如果 m 等於2嘅話咧，2乘以2/1 lambda 嘅話咧，係咪會變咗做？因為你冇得用個代數 m 咧，就話呢個係帶分數嚟嘅，唔得噶嘛。個代數 m 寫喺前面又好，後面又好，佢係乘數就係乘數噶啦。咁所以2乘翻2/1嘅話咧，會變咗做1 lambda 嘅喎，咁咪變咗做 constructive interference 咯。我哋本身想寫個 expression 出嚟咧，就係話代個 m 係任何整數，佢都係 destructive。如果我代2嘅話咧，呢個寫法咧又會變翻做 constructive，唔掂。所以咧啲數學家就好聰明諗到，就不如寫佢做 m 加1/2 lambda。m 等於0，咁啊就係半啦。m 等於1，咁啊即係1.5啦。m 等於2，咁啊即係2.5啦。如此類推，甚至乎連 m 等於0咧都可以出翻0.5 lambda，而唔會整咗個唔想整翻0 lambda 出嚟，即係0啦嚇。path difference 又係 constructive 噶嘛，所以 destructive 我哋一定要寫成咁嘅樣。如果我哋要寫個 general rule，咁但係如果我哋要明白嘅話咧，其實就好簡單嘅啫。你用翻0.5、1.5、2.5、3.5、半 lambda、個半 lambda、兩個半 lambda、三個半 lambda，呢啲就會係 destructive，咁好易明啦。記唔記得之前我哋畫嗰啲 nodal line 同 anti-nodal lines？
我哋話唔係所有 constructive 嘅位置咧都一定連得翻埋一齊嘅喎，只係得某啲位置可以連做線，而呢一堆位置又可以連做線，嗰一堆位置又可以連做另外一條線嘅啫。點解會咁樣嘅咧？哦，原來我哋每一條線咧就係代表住大家有相同嘅 path difference。好似而家綠色呢條線咧，佢係 constructive 噶啦，佢係 anti-nodal line 啦。但係原來呢條線上面咧，任何一點對於兩個 source 度過嚟嘅距離咧，個 path difference 咧都會係等於2 lambda 嘅。咁而家紅色呢條虛線咧，就係上面任何一點由嗰兩個 source 度到嚟咧，佢個 path difference 咧都會係啱啱好半 lambda 嘅。咁所以咧，原來係用 path difference 嚟到分到呢條 nodal line 嗰條 anti-nodal lines，佢哋一條還一條，原來就係用啲 path difference 咧嚟到分㗎啦。所以舉例，而家我有 S1、S2 嘅話咧，咁我哋就會見到佢上面有好多條 nodal line、anti-nodal lines 啦。而原來呢一條咧就會係代表住任何一點由 S1 度過嚟減 S2 度過嚟嘅距離，正負數都好啦，咁就會係3 lambda。而嗰一條咧就會係2.5 lambda，呢一條咧就係2 lambda，如此類推。每一條線都係代表住一個 path difference 嘅一啲點，佢哋連埋嘅。咁我哋下一部分就會講一講呢啲 interference，佢哋嗰啲 nodal line、anti-nodal lines 密唔密啊？喺邊度啊？又或者個 interference pattern 成個樣咧，到底受啲咩因素影響？同埋會講一啲例題啦。